各位大家好，我係書法愛好者姜趙玉蓮，我好高興透過我嘅姜博士書法頻道，同大家分享一啲有趣嘅漢字。咁尤其是我高興嘅呢，就係透過書法，我哋能夠發放快樂同埋正能量嘅。咁我今日要介紹嘅字呢，就係個爽字啦。咁點解我會諗起個爽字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尋日搭的士啊，就嗰位司機咧，佢揸嘅車咧係非常好啊，佢攞線又好明快，佢又揸得咧，令到我呢個乘客好舒服。咁我啊落車嘅時候咧，我就俾錢咯嚇。咁咧我就對個司機講啦，我話司機先生，我要讚你啊，因為咧你呢手車好爽咁。咁我亦都咧諗起咧，好多時我哋睇啲音樂節目啊嚇，中年好聲音。咁咧有一位評判咧，佢形容嗰個表演者好精彩，令到咧啲評判啊觀眾咧睇起嚟都覺得好賞心悅目嘅，就話佢嘅表演好爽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咧，其實從來都好中意個爽字噶，因為咧，我哋亦都希望我哋嘅朋友都係好爽嘅人啦，係咪？我哋希望咧自己做嘢亦都好爽快啦，對人又能夠豪爽啦咁。咁呢個爽字咧，其實唔係話而家現代嘅呢啲嘅口語啊，原來咧喺我哋中國古代嘅文學喺《詩經》咧已經有個爽字入咗詩裏邊。咁而咧，我哋睇個文字咧喺甲骨文、金文咧都已經有呢個字噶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咧呢個字喺古字嚟講係點樣嘅。咁原來咧喺甲骨文同埋金文咧呢個字咧都係有個大字嘅，大咧即係話一個人咧正面嘅形象啦。咁咧而佢咧呢個大嘅呢個人咧，佢嘅格拉底啊嚇，佢一個大字嗰個格嗰度咧就係每邊咧都有好明亮嘅，好似啲燈咁嘅物體嘅。咁喺説文解字咧就話咧爽係明也，係明亮咁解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都要留意喎。嗱，我哋頭先我有提過，就係話爽快啦，係咪？我哋清風咧係送爽啦，咁呢啲都係好好嘅意思嚟。咁但係咧，原來咧個爽字咧，我哋都要留意咧，亦都有唔好嘅意思嘅噃。例如我哋約咗朋友，點知佢失約啦，就係爽約。咁另外咧，我提到話《詩經》都有用到個爽字嘅。咁咧，原來咧《詩經》裏邊咧有一首詩，就係一個棄婦寫嘅，就寫佢嘅心路歷程啊。佢就話：女也不爽，是異其行。就話我呢個女嘅，我冇嘢做錯噃，但係咧呢個男士咧，佢就變心啊！佢就言行不一致啦。咁所以咧個爽字咧，大家咧都要明白，原來有好嘅意思，但係亦都有一個咧係冇咁好嘅意思嘅。咁呢個我哋要留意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寫一寫個爽字。個爽字咁一般咧，我哋睇書。要直啲，然後都要過去喺呢度。咁我呢度咧就係特登寫高咗少少，
等啲筆咧喺度藏落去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喺書法上咧，亦都咧係有多一橫嘅。咁咧呢個咧容易裝啲喎。然後呢個可以咁呢個咧，亦都係個爽字。咁至於咧行書咧，我哋就可以輕鬆啲啦。嗱呢個咧，我可以呢個好似個二字，呢度好似三字，然後咁咧，至於草書咧，仲可以咧呢個就得㗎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係寫一張作品。各位，剛才咧我寫咗嘅作品咧就係神清氣爽。咁咧我就祝大家咧日日都精神爽利、神清氣爽。咁我多謝各位收睇。如果你中意我今日呢一集爽，請你喺我嘅姜博士書法頻道俾個 like 我、留言或者訂閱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